我要雞，不管翻風落雨，唔管點樣都要食雞。喺廣東，佢同我就係定律。今日呢，因為我想食5支無頭雞。哇！我3細一大嘅鹽焗雞，你咁都唔食，真係笨啊！揀雞都我標準，3細一大。嗱，呢雞呢，一定要夠120天先好食，呢個標準冇得走㗎。你收到每一鹽焗雞都係落嗰個標準啊！一啖落去，成口都係滿滿嘅5支無頭香味，皮爽肉滑，啲汁成口都係雞髀肉啊，有彈性喎，好香好入味，啲皮爽喎。5支無頭同雞咧真係好夾，同埋鹹香味滲到肉裏邊，淋漓盡致。一啖落去，雞皮嘅爽滑，雞肉嘅鮮甜喺咗裏邊咧，白滿口清香。如果你唔知咩雞味，呢咪雞味體現咯。而且專門揾夠年份嘅5支無頭，椰香味先夠濃夠香，用佢嚟配合今日呢個雞，夾得啱啱好。成隻雞金黃，色香味只不兩樣啊，皮爽肉滑，啲肉彈牙嘅，啲皮爽嘅，爆啦！哇，真係好香。嗱，呢個顏色就係草本顏色啦，流汁嘅，好香嘅汁啊！呢啖汁上2碗飯啊！呢個菜值得大家推薦啊！料係我樂哥揀嘅，好嘅嘢唔使樂哥多講，哇好，你買就得啦。